呢個靚啊！哇！冰種嘅夢幻紙飄花，一半紙一半飄花，就好似一片花海上邊咧有一片雲咁樣飄過咁啊！呢條手鐲嘅話，至少要20萬啊嘛！哇！你打得又啱啊！我哋咧就打翻個8萬8咪得啦。打8萬8啊！我哋可以開到咁靚嘅料，肯定係因為啲靚仔同我哋點讚點起身㗎，肯定要放大樓啦，係嘛？呢個係飄晒啲洋綠花喺上邊啊！嗱，一點一點咁鋪過去啊！呢個手鐲咧，佢起貨出嚟啊，啲顏色仲會再爆晒出嚟。呢條市場價正常都可以打翻個5、6萬啦，因為有靚仔嘅點讚，咁啊打到個3萬8，咁啊放樓價咪得咯。下邊咧肯定就係一個靚貨嚟嘅。帝王綠，帝王綠，帝王綠。哇！好似一輪之陽喺海面度升起咁啊，又起晒冰，又起晒膠。黃翡咧係好稀缺㗎，仲要係咁靚嘅黃翡，因為佢好顯膚白㗎呢一種。呢條市面上你話佢打10萬又係佢，8萬又係佢，咁啊計到5萬8咪得咯。哇！回本啦！下邊咧仲有幾條啊，各位靚姐。呢啲全部同你哋大放流啊！嚇到我咩咁？下邊有乜嘢都全部同你哋大放流。豪商嘅滿綠平安扣啊，好甜啊！呢啲顏色，呢一種嘅話喺市面上啊，求其都可以打翻1000幾蚊嘅喎。呢啲全部同你哋大放流啊！呢度就有3條手鐲攞出嚟睇下，咩事啊？冰春彩啊，好靚啊！紫色又夠濃，啲綠色咧又夠晒甜啊，仲要起晒膠咁啊！呢種喺市面上咧，求其都要萬幾蚊啦，唔好話咩萬幾蚊啊！啲靚仔同我點讚支持我係嘛，就計到2300啤。中意嘅話可以喺評論區話俾你知㗎。